冰冰啊，不菲啦應該。係啊，好似好貴啊，一層樓咁樣嘅價咯，所以我就覺得哇，好即刻打醒十二分精神，係啊，隻手唔夠膽垂落嚟。但呢啲係翡翠嚟嘅喎，平時有冇話誒買開啲翡翠啊，或者係啲寶石啊，去獎勵自己或者獎勵屋企人啊，身邊嘅人？我選的時候，我媽咪就是有借又借又送咁樣俾我戴過啦，係啦，咁我都覺得好靚嘅，即係同埋啲設計啊，又係好特別啦。咁今次呢個都係，即係就算我哋呢兩個都係翡翠，但係咧個戒指都係好唔一樣嘅 design 咯，係啊。小人哋咧有冇話買都有儲開啲珠寶啊？其實翡翠我細細個就可以戴，即係屋企人俾我戴嘅，到而家都仲 keep 住有戴緊，係啊。即係頸鏈多啲咯，即係或者戴一啲玉牌啊多啲咯。今日呢個就非常特別啊，金光閃閃，再加個玉喺個戒指度，好有分量。咁樣你哋即係今年咧新一年又開始啦，有冇啲咩新嘅活動啊、搞作啊會嚟緊咧？有時公司應該要五月要 prepare 個咁樣嘅項目。其實我而家就幫個隊伍多啲嘅，咁啊嚟緊希望佢哋去到奧運咧，咁我都有機會去到巴黎度去。support 佢哋啦，係現場去支持佢哋啦，係啊。我就嚟緊即將就會開劇集啦，係啦，萬雀樂團咁樣，咁而家就努力咁樣睇緊劇本啦，同埋籌備緊。有冇話嚟緊係同邊一個拍攝嘅合作啊？嚟緊就係會同阿 Sean 啦、譚俊賢係一齊去。都叫 Sean 啊？係啊，啱啱同阿 Sean 合作完之後，公司嚟緊就會係阿 Sean 同埋阿 Lee 嘅，係佳心。之前我哋冇合作過嘅，但係有見過面咯，係啊，咁所以都好期待啊！唔知會有啲咩新嘅係火花俾到大家。咁見到咧，你有個綜藝節目啦，喺世上另外一個。係啊。見到你喺嗰度喊曬口喎，點解啊？大家就一定要睇點解啦，係啊，因為真情流露。係啊，因為呢個應該係我咁耐以嚟喺鏡頭面前，因為我自己。比較少會在鏡頭面前，即係嗰個喊得咁真情流露，喊得咁緊要嘅，係啦，因為真係幾感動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，係。咁跟住都出後拍攝啦，有冇話咁樣？因為咁樣上咗任務，想同公司爭取下多啲呢啲出埠拍攝嘅。出埠拍攝啊，其實我都 OK 啊，其實我。覺得出埠拍攝有出埠拍攝的樂趣，因為之前咧《尋找世界另一個我》又係咁啱就係同唔同嘅郭柏賢啦。咁上一次拍大灣區旅遊節目嘅時候，又係同到美兒姐啊，同埋阿包哥佢哋一齊，咁好開心。同拍劇又有唔一學習到同睇到嘅嘢又好唔一樣。咁所以如果嚟緊有機會啊，都會好想去。咁我見到之前你有啲訪問話要學好唱歌啊，嗰啲係咪諗住嚟緊要登台？如果有任何邀請的話，我都很願意嘅，係我好努力咁樣學唱歌嘅，係啊。Thank you， 唔該曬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